大家好，Kenneth，今日嚟到 Richmond 啊，睇一個即將入伙嘅 house 嘅項目。其實成個項目咧係 house 啦，有啲 townhouse，有啲 apartment 嘅混合發展嚟嘅。咁今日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其實就係一個4房嘅大屋。咁呢個4房大屋咧，大概係1700尺左右啦。咁就分3個層面。咁所以每個平面嘅空間咧都幾大嘅。咁首先一入到嚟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儲物嘅空間啦。然後入到廳之前咧，呢度會有一個客廁，係啦。咁嚟到呢個客廳嘅時候咧，基本上你見到啦，佢係足夠深啦。咁你放完 sofa 啦。呢度係成個做咗一個到頂嘅櫃，我諗有1.5尺到啦，咁都唔覺得十分之逼嘅。咁亦都係一個好傳統嘅英式設計啦，有個咁樣嘅窗台嘅位置喺度。咁佢發展商咧呢度就做咗個 sofa 啦，下邊就做咗，亦都係做咗啲儲物嘅位置咯嚇。咁就冇浪費到任何空間。咁嚟到廚房，佢呢個客飯廳咧，其實嗰個間隔係非常分明嘅。咁嚟到廚房嘅部分咧，佢中間有一個都幾有氣派嘅早餐台啦、倒台啦。咁然之後呢度係所有都係西門子嘅配置啦。OK， 微波爐、焗爐、酒櫃都有嘅。然後嚟到呢個空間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夠位放呢個6人嘅餐台咯。出邊個花園咧，大概係講緊1000尺 over 噶啦。咁我哋上去房睇睇。咁嚟到 first floor 嘅位置咧 ，first floor 咧係有3間房嘅。咁包括係一個套房啦，其實就有間喺度嘅時候咧，佢亦都仲有一個咁大嘅凹位咧，俾你做一個好大嘅衣櫃啦。咁然之後呢度亦都 set 咗個櫃啦，你唔中意嘅可以擺張梳妝台喺度都得，或者梳妝台可以放喺度咯，我自己覺得嚇。咁呢度亦都有一個guest toilet 啦，俾 bedroom 2同埋 bedroom 3嘅家庭成員使用啦。嚟到 bedroom 2嘅位置啦，咁你見到佢係非常之足夠嘅空間。咁佢呢度咧就放咗張示範單位嘅好大張凳啦。咁現實生活可能你呢度放個書台啊，咁樣都仲 OK 嘅。咁隔離間房咧就係比較細少少嘅小朋友房啦。可能如果你冇小朋友嘅話，呢度可能做一個書房啦。如果有小朋友嘅，放張單人床，基本上綽綽有餘嘅。去到最上面一層，最上面一層咧，我係好中意佢呢個天窗嘅設計。咁基本上嗰個採光就會非常之好咯。咁呢度嚟到呢個主人套房，主人套房咧行出去咧有個少少嘅露台啦。咁最緊要就係佢呢邊2排嘅衣櫃。咁男士一邊，女士一邊。洗手間咧係有浴缸同埋淋浴都有齊㗎啦，亦都係2個洗手盆。再有一間非常之比較細嘅房。咁示範單位將佢做咗呢個書房啦，但係我相信現實生活大家都會將佢做一個 storage 咁就算數。但係呢度就有窗咯，咁所以你做書房其實問題都唔大嘅。咁然之後呢個就係
成個屋嘅 utility room 啦，你見到佢嗰個水塔啦，同埋佢嘅所有 machine 啦，同埋洗衣機都係放咗喺呢度嘅。咁呢度係講緊大概1700尺度啦。咁如果同一個盤，亦都有啲3房嘅屋仔係賣緊嘅。講緊嗰個價錢都係128萬到嘅啫，3房大概係1300尺度嘅屋仔。由於就快入伙交樓嘅關係啦，發展商賣得都比較心急嘅，嚟緊呢可能會提供到啲大嘅折扣優惠。如果想攞大折扣優惠嘅，或者一啲獨家優惠嘅，記得聯絡我或者我嘅團隊啦。多謝。